大家好。嗱，你今次應該知道我喺邊度拍㗎啦。我上次嗰條片都係喺呢度拍嘅，但係今次個理由唔同。因為我告訴一個秘密俾你聽，因為咧一陣間我家姐要拍片咧，仲要用綠幕嘅，知道未啊？好，我攞我今日買咗我嘅嘢出嚟。今日我呢一個盲盒咧，就係喺我嗰個29號買嘅，定唔知30。咁我開咗佢啦。嗱，佢裏面咧分別有呢幾種嘅。我上次抽唔中呢個，我亦抽中呢個。1、2、3之後咧，4、5、6 ，OK， 開咗。好啦，開咗啦。我先開。喂！冇打爛嘅。幫你解決問題。希望係呢個妖救護車啊！救命！真係服咗佢一個咯。上次抽咗呢個，今次佢邊個抽呢個？佢咩玩法啊？咁咧我就唔詳細俾你睇啦。好，2分鐘啫喎，我攞少少先。呢一個積木啦，上次我得一包積木嘅啫，今次佢呢有2包積木。喂，等陣，邊度咁多位？好似唔用呢啲放落去。攞其他嘢俾你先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係冇開過嗰啲地鐵盲盒㗎嘛。好，同埋冇開過地鐵，好似有開過，定係冇開過。同埋咧，我嗰時上次嗰個時間咧，我可以睇下佢連追咗幾多錢。我30號開始裝啦，唔緊要啦。我30號開始裝。你睇下而家開裏面裝咗幾多寶藏？我開啦，你睇下，好多錢啦已經，一日就係日田都有買。好，以3分鐘先講咗1分鐘，再講多啲。我今日最少唔可以係講少到5分鐘以上嘅。如果我係冇達到5分鐘嘅呢條片咧，咁我就要扣10蚊。但係如果你鎖咗嘅話，咁樣我鎖咗啦，開唔到啦。你攝嗰個鎖匙落去咧，之後你開咗佢咧。你唔使開嘅，你全部財產喺裏邊。你開唔到，你求其用發機撩都得嘅，用個手指甲撩都得。不過你呢會先講。好，4分鐘，嗰30。好，我再去攞啲嘢俾你睇。
呢一個咧，我放啲啊，我整好啲啊。呢一個咧，今日喺二手店買嘅，因為佢冇裝嗰個膠膜啦，所以我覺得可以假貨。好啦，我開。而家5分鐘啦，我下個5分鐘以上咧，我就唔使捐款。佢呢一個咧，我實係唔睇喎，係唔係真貨？因為睇下，我一睇就知道啦，佢呢個係原膠嚟嘅。我俾個真你睇，我俾個 real 嘅你睇。我俾你睇下呢度咧，呢一個呢唔係喎，呢個冇喎。你等我陣間去攞一個 real。我攞咗嚟啦！呢一個 wheel 咧，佢係喐唔到啊嘛，點樣撳都冇辦法啊嘛。所以咧，呢個咧係假貨嚟嘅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